Hello， 大家好 ，Jason。Hello， 大家好，我係 Apple 嗱。今日咧就同 Jason 嚟到咗珠海斗門井岸嘅呢一個片區嘅世榮上觀。係啦，咁我哋今日要介紹咧就係我哋後方嘅呢個樓盤世榮上觀。係你唔好撞我。見唔到你啊，轉咗個身。咁世榮上觀現在出售緊嘅所有單位咧，都係現樓嚟㗎啦。冇錯。咁可能我哋等下拍嗰個4座咧，暫時就冇咩樓層揀嘅，但係佢今個月中左右會加推全新嘅3座。即係其實好多樓盤咧，佢都係圍繞翻正前方呢個西堤河咧，嚟做翻一個河景，俾大家有做一個參考。因為喺斗門呢邊咧，好少翻呢啲咁嘅自然嘅一河兩岸嘅一個景觀。咁好似世榮上觀咧就其中一個啦。包括我哋嘅世榮風景啦，包括世榮景觀啦、上觀啦，都係一樣。咁今日我哋要睇嘅話咧，就睇翻佢大單位啦，有82方嘅一個4房單位，咁佢就直立睇翻呢個西堤湖嘅河景。咁佢依家就推出翻啲特價單位，低樓層，咁佢嘅價錢咧就可能去到14,000、15,000蚊左右，精裝現樓啊！咁你個景觀都係非常之靚嘅，背山面河。係啦，因為前面咧就係尖峰山啦，你買高層咧亦都可以望到尖峰山嘅景啦。冇錯，雖然佢係老城區啦，但係佢嘅交通配套咧，包括佢片區嘅一個商業配套都唔差嘅。嗱，咁喺我哋前方啦，大家依家見到嗰台巴士咧，嗰度就係公交站啦。咁我哋公交站亦都係咩？有口岸巴士。有口岸巴士，咁業主嘅話咧就10蚊雞嘅車票就可以翻到我哋珠海嘅人工島口岸啦。咁亦都可以咧翻到我哋嘅青茂口岸嚇。嗱，咁呢條河咧就我哋所講嘅斗門西堤路城裏河啦。係啦。咁喺我哋呢邊河一直行過去咧，就會行到翻我哋見到個摩天輪。唔知阿琪影唔影到啦？放大佢應該影得到。應該影得到，嗰度咧就係大信新都會啦。摩天輪。係啦，咁其實如果喺我哋呢度坐公交去到嘅話，其實亦都係10分鐘到15分鐘。應該係2個站左右啦。平時好多現本地嘅一個居民咧，每一晚或者係每一日帶屋企人落嚟行散步咧，包括拍拖嘅情侶啊，都係一個唔錯嘅一個地方嚟嘅，好靚好靚嘅嚇。嗱，咁經常咧去到湖心路，可能就會覺得人會少啲嚇。咁你嚟翻井岸呢一個片區咧，就唔覺得啦，即係會好熱鬧啦。嗱，睇翻我哋啲車咧，就車水馬龍咁樣個狀況嘅。然後現時而家係4點幾左右一個鐘數啦嚇。咁亦都好多住喺呢邊嘅街坊市民啦，已經喺樓下呢邊散下步咁噶啦。冇錯。所以想要翻啲河景靚一啲嘅單位，但係有需要啲成熟片區嘅，冇錯就揀呢個世榮上觀就一定冇錯噶啦。前面亦都會有翻一個我哋斗門井岸嘅一個西堤體育館啦。呢邊亦都有翻體育館啦，自然嘅景觀咩都有齊晒。仲有5個濕地公園，係啦，5大公園，包括我哋後方嘅尖峰山公園啦，同埋我哋嘅星河公園啦，包括我哋一啲井岸鎮中心嘅一個公園都。即係呢邊咧就反而好適合養老咯。冇錯，係啦。咁落到嚟拍下拖係咪啊？幾都舒服啦，係咪？講個秘密俾大家知啊！Jason 同我講咧，佢初戀就住呢個小區啊！你唔好講，都唔緊要，都可以講嘅。係啊，因為我以前都會經常過嚟喺度揾佢，話好耐之前啦，已經10幾年㗎啦。我哋喺度翻過係啦，都有，咁喺度坐下摩天輪係好正嘅，真係好舒服嘅以前。包括佢呢度亦都有翻啲西堤公園啊，平時亦都喺度拍下手仔拍下拖咁都幾正嘅，係好成熟嘅呢個片區。我好多朋友成日都係住喺呢一邊。嗱，咁我哋講咁多啦，亦都帶大家去睇一睇佢最大一個積啦，就係82方嘅一個睇河景嘅單位先。咁我哋就轉頭見啦。Hello， 大家好 ，Jason。Hello， 大家好，我係 Apple。而家咧就上到咗我哋13座嘅一個示範單位啦。我哋而家就係25樓。係啦，我哋而家喺25樓。咁因為佢冇黐嗰個戶型圖出嚟啊，所以大家可能要睇我平板呢個戶型圖啦。咁個積有少少差異。呢個咧係115方嘅，但係我哋即將拍嗰個咧係120方嘅，係大少少嘅嚇。冇錯。係啦。咁佢82方咧，佢一個好處係咩咧？佢係南北通。第二個咧，我哋喺正常入到嚟嘅話，呢度同樣都係好似我哋所講啦。依家好多人都會覺得標配㗎，南北通我一定要有啲咁嘅入路都。唔係，我買大積就一定要買單邊位。冇錯。嗱，咁入到嚟咧，佢個膠標頭先我哋試過下，呢啲咁嘅開門真係好輕，好輕手啊！係啦，好重手呢個大門咁，佢嘅膠粒標準就用翻呢一種啦。係啦，嗱，大家見唔見到？咁我哋即將入嚟拍嘅咧就係交付標準嚟㗎啦。冇錯。咁包括我哋呢個鞋櫃啦，係啦，鞋櫃又幫大家做埋嘅，
咁因為一 set 個都係現樓㗎啦，你見到依家入到嚟嗰啲所有嘅咧都係交樓標準。係啦。都冇錯啊，其雜扁啊，期啦，等嗱咁佢呢個樓王13座咧，有一個好處就係咩咧？佢就睇翻晒成個黃楊河嘅一個景觀啦。哇，好凍啊，好大風！好大風啊！嗱，出到嚟咧，大家見到珠海市區有情侶路，金灣有情侶路，斗門依家呢邊黃楊河其實亦都有情侶路。亦都係相當於佢自己嘅情侶路啦。冇錯啦，咁平時我哋喺Jason依家手指嘅方位咧，就翻本地人，我哋所講井岸咧最成熟嗰個片區就喺呢一度。摩天輪係啦，包括我哋遠處亦都會見到摩天輪啦。咪大信新都會啦，嗰度就係。係啦，嗰度就係另外我哋一個商圈啦。咁我哋喺呢度咧，亦都可以10分鐘咧就翻我哋一個25萬平方嘅一個萬達廣場一個商圈，其實亦都有嘅。即係上一集我哋拍風景嗰個萬達廣場啦。冇錯啦。不過大家見到呢個景觀最值錢㗎啦，真係最值錢嘅斗門。即係世榮喺斗門啲盤咧，佢攞景攞得好靚咯。其實你圍繞翻呢一個黃楊河個景觀咧，所有嘅樓都係攞呢個景觀去做一個賣點，都係攞個河景嚟做一個賣點嘅。所以其實可能會賣得會稍為會樓王就會賣得貴一啲。係啦。咁又嗱，睇翻廚房啦，廚房佢同人哋嘅交標唯一唔同多咗一樣嘢咧，就係佢呢個位置會有個洗碗機嚇，標配咗一個洗碗機俾大家嘅，可以解放大家嘅雙手啦。咁嗱，而家見到呢啲咧都係即見即所得噶啦。廚房呢個景都好靚啊！直面黃楊河，一線河景啊！咁除咗河景之餘嘅話，我哋嘅主露台係有山景嘅喎。咁呢個百二方咧，大家見到個主露台咧，我哋所以講就係咩叫背山面水啊！咁所以其實係一個樓王嘅單位嚟嘅啊！咁我哋嘅13座嘅所有都係做翻啲咁嘅隔音玻璃啊！係啦，全部都係雙層隔音玻璃嚟嘅。咁佢呢個半山面水，哇！真係好震撼嘅。樓下就會望到我哋嘅一個園林啦，同埋一個游泳池景觀啦。咁風景唔係我哋上觀呢個樓盤咧，佢因為翻井岸最深嘅一個西堤湖啊，同埋我哋喺西堤湖嘅一啲咁嘅配套咧係非常之成熟嘅。包括我哋啲辦證公園啦，包括我哋嘅一啲咁嘅影院啦，包括我哋一啲咁嘅居民，非常之一啲多嘅本地人咧，全部都喺度做，而且呢個本地人咧好多都係講粵語嘅。好似我初戀都係喺度住嘅。哎呀，到你回憶初戀啦！咁佢都住呢個小區，得住呢邊啊？死咯！等下拍下觸景生情喎。唔係，應該見。會唔會撞到佢嘅咧？人哋做嚇，人哋做咗人妻啦。咁算啦，你唔好打攪人哋啦。我哋都係做一個好好嘅朋友嚟嘅。咁好似講翻。佢喺呢一度咧，咁同樣亦都會有好多啲咁嘅生活配套啦。頭先我哋講過商場啦，包括醫院咧，去翻遵義五院。第二個佢一啲咁嘅其他啲咁嘅便民咧，我哋隔離咧亦都有一個體育館嘅。斗門體育中心就喺呢一度。係啦。咁亦都會有翻個西堤河嘅河景啦，包括亦都會有翻我哋啲咁嘅學區咧。所以本地人咧，佢好中意喺呢度生活。佢就除咗喺呢度生活咧，一咪出翻市區。所以好多人咧都會係中意翻喺呢一邊，就唔中意翻湖心路，因為湖心路佢可能更多咧，就好多北方嘅人即係冇同聲同氣啲人咯。係啦，咁我再睇翻我哋一啲咁嘅格局先。係啦，不過呢個樓盤咧，佢就冇直達巴士嘅。其實呢邊啲盤都冇直達巴士嘅，但佢好就好在有口岸巴士10蚊雞咧就可以翻到我哋人工島噶啦。咁同埋我哋青茂口岸係啦，亦都有巴士翻到青茂口岸嘅。咁呢邊呢間房咧就係望翻我哋一線嘅黃楊河景啦。咁除咗啱先 Jason 講嗰啲商場嘅話，其實我哋自己樓盤咧都有一個6000方嘅商業體㗎。不過係啦，但係佢啲商業配套嘅話咧，暫時嚟講就唔算話好完善啦。但係咧，上觀咧，佢喺呢一邊嘅商業體咧，佢已經係好成熟嘅一個老城區嚟㗎啦。我哋好多港澳街坊都會知道翻我哋嘅一啲咁嘅咩白蕉啊，包括我哋嘅斗門湖心路啊，同埋金灣，但係好少人會知道井岸。因為井岸咧就承載咗好多當地嘅本地人喺呢一度，即係我哋講個水上人。水上人係講得斗門話。水上人家。係啦，好似我哋去買
我哋去邊度？去白頭頭買海鮮。即係一定要講本地話。其實好多都係喺呢一度啲魚塘啊，捉啲海鮮出去賣。哦。斗門話，咁不過咧唔好學斗門話，斗門話可能有少少粗口。咁嘅咩？係啦，其實買唔到嘅，唔好講呢啲咁嘅話。雖然我都識講。嗱，咁呢一間房咧就係望翻我哋嗰個山景啦。係啦，嗱咁呢邊就望翻山景。前面嗰啲咧就小高層嚟嚇，咁所以咁如果你話想要越過嘅咧，你就起碼要買到20樓以上啦，咁就完全可以望到個山景啦。但係我哋依家呢邊咧，呢一個百二方個積咧，同樣佢就可能就冇高樓層。咁你話佢低樓層5、6樓咧，咁佢可能咧亦都有啲咁做翻個特價單位。咁5、6樓可能你到時我哋嘅露台咧，就可能要封翻個一個街窗要做好一啲。因為佢對面呢條路咧，其實車流就唔會話好少嘅，有少少。呢條叫西堤路。係啦，會有少少雜音咯。係啦。咁佢隔離咧亦都有間益利酒樓，成個本地人最中意去嗰間酒樓結婚飲酒擺飲早茶，全部都喺嗰度嘅。我都唔知去過幾多次啦。就上咗潛水艇。嗱咁，佢呢間房有個好處就係呢度可以放衣櫃。留翻咗一個咁樣嘅嵌入式嘅位置俾我哋啦。又或者係做翻張床過喺度咯，衣櫃放翻隔離呢一度咯，就會好好多。睇翻自己觀眾朋友想點樣去做啦。咁呢一個戶型睇翻大家中唔中意？咁細戶套房啦。你覺得佢所有嘅套房咧，佢都好人性化係咩咧？佢唔會話真係將個洗手間對住間房嘅。哦，即係咁啱咧，佢係都唔會話呢度開門咯。哦，係啦，係啦。錯開咗個位置啦。但係佢呢個積嘅一個賣點咧，就我哋所講嘅呢邊背山前方面水，我再講背山面水啦。咁我哋再俾大家睇下，依家如果我哋啲咁嘅低樓層嘅一個價錢到底係點啊？等等啊！咁佢平均依家落嚟嘅5、6樓嘅一個價錢咧，咁可能佢120方嘅話，大概你嘅均價咧就可能去到最低嘅14,490蚊一方啦，同埋可能去到15,570蚊一方都有，但係佢就係2樓同埋5樓，睇翻觀眾朋友啦。其實我覺得佢5樓以上都可以望到個河景，但係就可能近住西堤路咧就會嘈翻少少。係啦，不過咧，我哋嘅交標係雙層隔音玻璃嚟嘅。係啦，所以其實睇翻觀眾朋友中唔中意佢睇翻個河景啊，同埋沿住嗰個尖峰山啊。因為尖峰山平時我哋都可以上去爬山嘅。係啦，係啦。咁客廳咧就一樣嘅，天花啦，同埋中央空調啦，呢啲全部就係做好晒俾大家啦。係啦。而且咧喺呢一度咧，井岸呢個片區咧係一個最成熟嘅老城區啦。咁佢當然佢喺呢度咧，同樣亦都可以揸我哋嘅電動車電雞啦，可以翻我哋。電雞出行。係啦。包括平時啲本地居民都係喺度揸電雞啊，或者係翻我哋啲咁嘅商場啊、醫院啊、學校啊，包括樓下啲咁嘅街鋪啊、商圈，全部都係咁樣去揸車，好方便嘅呢邊。佢就唔會話缺少翻我哋嘅人流啦。上官呢邊都係咁嘅。咁睇翻大家中唔中意呢一個積率啊？咁睇翻大家嘅考慮啦。咁當然我哋依家亦都帶大家去睇翻一啲細少少嘅戶型咧，大家做多一個參考對比啦。好，我哋就轉頭見。Hello， 大家好，Jason。Hello， 大家好，我係 Apple。而家咧，我哋就嚟翻咗4座啦，拍翻其他戶型俾大家睇嘅。嗱，咁首先拍嘅就呢個103方嘅。戶型圖咧就係呢個位置嚇，103方。我哋喺4座嘅3樓。係啦，403係啦。咁然後咧，佢啲交標其實都有全部貼晒出嚟俾我哋睇㗎。大家如果想睇品牌咧，就可以留意翻呢一邊啦。咁佢全部都係用翻啲品牌嘅，好似我哋嘅西門子啊、格力啊，係啦，嗱，用翻 Total 啊，呢個就簡單咁樣俾大家睇睇下。如果有想了解詳細啲嘅品牌嘅，加翻我哋微信啊，發翻個詳細嘅表格俾大家。不過佢世榮上官呢度咧，佢其實佢以前買得呢一度咧，其實都係好多斗門本地嘅一啲咁嘅政府官員買。以前都買得好貴喎。係，所以其實佢以前呢度咧最早期啊，佢係賣到16,000蚊一方。16,000到2萬都有。係，即係細單位。係啦。賣落到2萬。咁佢依家啲咁嘅細單位咧，你有啲平啲嘅去到1.1、2都可以有成交。即係我哋所講依家啲咁嘅精裝現樓啦。
咁但係佢嘅交流標準咧，即係佢面向嘅人群好啲嘅，但係咧所以佢交流標準其實都好高。因為佢呢邊咧嚟嗰啲發電中心啊，即係政府部門啊、辦稅啊，都係好近嘅，都係喺呢一個片區。所以啱先 Jason 就話，其實最早期嘅時候咧，都好多政府嘅人員咧係買咗呢邊咯。冇錯，所以你見到佢呢個3房咧，你入到嚟嘅感覺上個廳堂咧就會好大氣一啲啊！咁第二個我哋依家係3樓，佢3樓景觀唔差㗎，其實。但係佢有一樣嘢唔係咁好啊。係鋼構層啊！呢度。係啦。3樓同埋2樓都係鋼構層，所以咧你會見到呢啲咁嘅牆體咧係特別厚嗰啲嘅。即係如果大家係睇呢邊嘅話，咁即係呢幾個樓層就唔係咁好啊。係，但係唔係你其實唔會話唔好，佢一定最好就3樓實淨啲，但係咧佢就封唔到窗，有少少遮擋同埋。係啦，有少少遮擋同埋封唔到窗。但係佢依家望出個景觀，望到翻佢個內園啦。係啊，就睇大家介唔介意啦。其實佢呢邊望出嘅景就好靚嘅，因為佢中間呢度咧都係做翻咗個湖仔嘅。係做翻個湖仔個亭。有個水景俾翻大家睇。係啦。呢個就唔使封窗啦。唔需要封啦。封唔到。3樓封唔到。封唔到啊！鋼構層都封唔到㗎啊！咁我哋再睇翻佢嘅一個餐廳同埋廚房位啦。佢好嘅好處咧，佢所有用嘅牌子咧，包括西門子啊呢一啲啊，包括史密斯嘅呢一啲啊，全部都係交流標準。佢呢個咧就係交流標非常之高，而且精裝現樓，唔需要等待，即買即刻辦入住嘅。係啦，成個小區都係現樓，買邊一座都好，唔使等嘅。嗱，好似 Apple 頭先講，你話呢度比較唔夠方便，其實佢好方便嘅。佢喺哇好大風，非常之通風啊！因為我哋喺呢一度咧，其實你10分鐘左右，你翻井岸鎮中心入邊咧，佢係非常之多消費嘅嘢俾我哋做一個消費，食嘅嘢啊、玩嘅嘢、揼骨啦，包括學校啦、政府部門辦公啦，係非常之多嘅。所以其實唔需要擔心話呢度唔夠旺，佢只不過咧，佢就係喺離開我哋嘅即係我哋所講嘅繁華中心隔10分鐘啫。即係話，如果你想要去翻商場咧，就要10分鐘去翻大信啊、萬達廣場啊咁樣。冇錯啦。即係睇翻第一觀眾朋友咯。但係我覺得佢呢一邊咧，因為佢井岸鎮中心入面冇咩新樓盤啊。其實得翻呢個世榮常觀，又或者係去到遠少少嘅一個景觀啊、風景啊，同埋五洲東方隧嗰邊，其他就冇噶啦。所以佢呢啲樓盤咧就好多鎮中心嘅人，包括佢依家啲入住率90%都係。即係好多本地人買呢邊。冇錯，本地人買呢邊。即係睇翻佢個積咯，嗱咁好似呢一個積，冇辦法，佢鋼構層咧，佢3樓咧係會暗少少啦，所以大家見到我哋個燈光啦。唔係佢啲燈都係暗嘅。係啦，佢啲燈都係暗啲嘅。啲燈都係暗啲嘅。如果佢啲燈唔暗啲咧，咁就差唔多啦。但係冇辦法，而且出面咧佢會有少少擋住。係啦。擋住你嘅嗰個採光。個視線咯，遮住咗啦。不過佢即係又講翻啦，咁其實佢呢一座啲景係幾靚嘅，因為啱好望住個湖。如果呢一座有4樓以上，個景觀都好實在，好靚。即係避開呢個鋼構層就 O K 啦。冇錯啊！咁當然啦，佢主人房都係一個套房啦。咁我哋喺呢一邊入去就洗手間啦。出翻嚟咧，同樣佢都係做翻3邊落地。但係世榮常觀，好多人買佢嘅一個原因係咩咧？本地人買佢咧，佢就唔中意出翻湖心路嗰邊咁即係可能仲要等待。即係配套未成熟啊，或者係我哋嘅交通未唔夠井岸呢邊咁便利啊。因為其實如果我哋講個街坊買呢度咧，佢樓下就有一個口岸巴士，好似 Apple 頭先都講啦，可以10蚊雞就翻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啦，包括我哋嘅青茂口岸翻澳門都係非常之快嘅。但係如果自己揸車嘅話咧，就30零分鐘、35分鐘咁上下咧，亦都翻到我哋嘅人工島啦。冇錯，所以成日睇下觀眾朋友中唔中意呢一個積啦。咁 OK，我哋再去睇下其他嘅一個戶型啦。Hello， 大家好，Jason。Hello， 大家好，我係 Apple 啊。而家咧就帶大家睇埋呢個115方嘅戶型嚇。係。呢個咧就做咗個南北對流嘅，個主人房超正。我覺得呢個115係最中意嘅。係喎。超靚啊！我睇咗呢幾個戶型之後，最中意都係呢個115嘅。特別佢一出嚟咧，唔使講嘢。咩啊？子母門啊，高端大氣嘅子母門。會比頭先嗰啲會靚啲，係咪啊？呢個就係個特點啦。係啦。第二個我覺得傳統嗰啲就係呢度擺翻個鞋櫃。即係傳統嗰啲係咪？咁呢度咧就唔使做燈嘅，因為個鞋櫃後邊咧收埋咗個明窗。我呢度有個明窗。係啦，有個明窗。
嗱，咁可以鋪翻張軟墊上去啊，咁咪變咗一張凳啦。冇錯，雖然我哋依家喺第4座啊，第4座嘅3樓，但係咧佢可能呢一個3樓咧，佢就可能呢一座咧就冇咩樓層揀啦。但係呢一個積咧，大家依家見到嘅積咧，的而且確就非常之靚嘅，一個藍不通透。啊，佢靚喺邊咧？嗱，咁我哋首先睇啦。如果第4座咧，佢呢個115方咧，佢望翻出嚟呢啲，哎呦！嗱，呢邊嘅景觀，咁如果我哋接下落嚟準備新家推咧，就隔離個第三座，係啦，第3座咧，只要你買19樓以上咧，你就會越過翻對面啲咁嘅小高層啦，即係建議買19、20樓以上咯。冇錯，咁佢當然佢亦都係精裝現樓啦。啊，咁但係佢呢個積咧，我覺得佢呢個世榮常觀咧，佢最靚嘅積都係115。就呢一個啦，我哋而家拍緊嘅呢一個啊。冇錯，嗱，佢係邊一個位置咧，都表現得唔錯嘅。就廚房咧，就可能會稍微偏細咗啲啲。但係咧，你話都 OK 㗎啦。都夠用嘅。不過就對於因為你要睇翻佢個積只有115啫。個廚房都唔算話太細嘅。呢個點開㗎？佢冇通嗰個電源啊。冇通電源，所以你開唔到啊。係啦，咁呢個都係膠標嚟㗎。係啊，洗碗機啊，我哋嘅方太嘅洗碗機都係膠標嚟㗎。冇開電源。因為佢呢個115，無論你3樓，哪怕佢依家呢個3樓，佢呢個景咧就可能會比前面嘅一啲咁嘅商鋪咧，佢就會有少少橫梁擋住。咁呢度咧就係我哋自己嗰個6000方嘅商業街嚟㗎嚇。咁啱先我哋行咗下嘅，便利店啊、美容美髮啊，同埋啲煙酒行啊，都有進駐咗啲商家㗎啦。所以你揀呢一個即等佢嘅第3座嗰個單邊位出咗嚟咧，只要揀4樓以上咧，佢啲景觀都係好靚、好舒服㗎啦，唔需要驚有遮擋。可能就係月中咁上下加推咯。係啦，月中即係4月中咁上下，睇翻觀眾朋友中唔中意呢個115啦。如果留意嘅話咧，就可以加翻我哋微信，咁到時候加推咧就第一時間通知翻大家啦。嗱，咁同樣啊，呢度都係個房間咧。就同樣都係一樣㗎啦，冇咩唔同嘅。佢最緊要佢係到時有咗樓層揀咧，佢會越過翻對面嘅一個商鋪，係啦，就會視野就會好好多。要買高少少，講真買呢一個匯英咁。但係你想睇嗰個前面啲商鋪，想睇嗰個黃楊河景咧，就揀19樓以上。咁如果揀到19樓以上，都可以望到山景喎。越過前面嗰啲小高層之後，係啊。所以佢點解佢呢個115賣得咁好咯？冇啦，呢一棟，係啊，呢一棟得翻一套特價單位2樓。冇辦法啊，咁但係佢接下落嚟仲有第3座。係啦，因為你第3座佢推出嘅價錢，我覺得佢12000左右咧唔貴，11000、12000。呢一座嘅話咧有套2樓特價嘅，咁佢嗰個單價咧就11000，係啦11000，2樓11000。11000即係折頭落嚟都係118萬左右咯，差唔多呢個價咯。即係睇翻觀眾朋友點樣去揀啊！但係我覺得115真係靚。嗱，最靚係邊一度咧？主人房。主人房。係啦。嗱，咁如果我哋揀嘅呢一個115咧，佢19樓以上咧，佢係呢一邊就會望翻我哋嘅山景。係啦。前面咧就唔係呢一邊都同樣係可以望到少少嗰個咩咧河景。係會望到河景嘅，非常之靚嘅。但係佢依家未推出嚟，我哋上唔到去拍翻個實景啦。但係佢個一個套內嘅實用率咧係非常之高嘅。嗱 ，Apple 你講講點解中意呢個積咧？呢個主人房係好靚嘅，因為佢主人房係足夠大嘅。嗱，我哋咪講主人房係套房嘅，但係我哋個套房去咗邊咧？套廁去咗邊咧？收埋咗喺入邊啦。佢會做咗一個衣帽間啦，嗱，衣帽間。咁佢做個亮點喎，其實呢邊有一個明窗嘅喎，所以你買高層嘅話，呢邊啲景都好靚嚇。冇錯。咁然後咧。你兩邊窗打開就南北對流啦，冇錯。你個套房南北對流，咁由佢個洗手間好巧妙啊！咁佢係收埋咗入邊呢個位置嘅。咁即使你咁樣打開門咧，你都唔會對住你張床咯。所以我就話佢呢個主人房就好正啦啊！好吸引啊！啲企缸位都係比較大嘅。好吸引，真係好吸引。OK 啊！所以點解話佢呢個115賣得咁好？明白啦，終於。嗱，咁啱先我哋拍嗰個104嘅話咧，再報翻嗰個特價俾大家睇睇先。咁佢而家啲樓層嘅話，就13座嗰邊咧就有啲高少少嘅。咁17樓咧就要去到11800咁上下啦。咁低樓層嘅話咧就10800咁上下。
係啦，啱先嗰個積嚇。冇錯，所以其實佢無論從佢嘅格局啦，佢個地段嚟講咧，包括佢一個花園程度咧，其實我覺得都係好接近一個豪宅嘅一個標準嘅。包括世榮咧，我哋頭先一入到嚟咧，樓下啲咁嘅入戶大門咧，全部都係全自動啊！佢唔係簡簡單單叫你撳一個掣自己推開嘅，好似風景咁樣自動開嘅。冇錯，自動開嘅，所以係非常之高端嘅，品質上都係非常之好嘅。嗱，咁我哋講咁多啦，亦都帶大家行一行佢簡單嘅一個花園俾大家睇一睇個花園到底係點噶啦。Hello， 大家好 Jason。大家好，Apple。笑乜鬼？嗱，而家我哋就落翻嚟個花園啦。點解笑得咁開心咧？因為嚟到 Jason 前女友住嘅屋苑，咁我問佢住幾？唔係前女友，係初戀。初戀啊，唔記得咗啦。我問佢住邊一棟咧，我哋話行去嗰度散下步啦，佢又死都唔制喎。住邊一棟啫？唉，你冇理啦。咁好啦，唔講笑啦。嗱，咁其實我哋睇斗門呢一邊嘅話咧，你景靚。你除咗話睇湖心路嗰邊嘅話，其實亦都可以睇翻下井岸呢一邊咯。係啦，因為應該呢一棟。嚇咩咧？你住呢一棟係咪？因為呢一邊對於湖心路嗰邊嚟講，其實佢個生活氣息就會濃厚啲，呢邊嘅人氣咧就會旺啲啦。係啦，哇！佢呢度係有綠。哇！發現咗個亮點喎！我以為係污糟，其實唔係。唔係喎，有海草喎。呢個湖底有綠植嘅喎，咁其實好多屋苑都係冇做到嘅呢一樣嘢啊，幾精緻喎。但係佢綠植佢做得係非常之舒服嘅喎。反而做得幾精緻啊！乾淨啊，最緊要係。如果擺翻兩條魚落去，仲靚喎。擺條咩鯊魚啊？係啦，嗱，咁仲有然後咧，嗱。好多人都有問過嘅，啲屋苑可唔可以養寵物？都係可以養㗎。其實可以養，你文明養犬咯。係啦。啊，但係你話揀得翻上官呢一度咧，其實好似 Apple 頭先講得冇錯。好多人都會覺得一嚟到珠海斗門呢一邊咧，冇人嘅。湖心路呢邊，冇人嘅。但係咧，你話成熟嘅片區咧，都係老城區井岸呢邊會多啲，係咪？好似我頭講。之前我哋睇萬達廣場啊，兜埋依家睇翻上官呢一邊啦。咁呢邊人氣事實係會旺啲足啲嘅。係啦。但喺井岸呢一邊咧，又冇咩新樓盤喎。係冇乜新樓盤，佢唔多。更多係舊區咯。係啦。所以就如果考慮呢個片區嘅話，井岸呢度大家就唔係應該世榮上官呢個盤咧，大家就可以睇睇嘅。但係佢有人流，第二個佢有我哋嘅醫療。係咪？第三個咁佢當然啦，亦都會有翻我哋一啲咁嘅政府部門喺呢一度。仲有學位啦，雖然話可能學位對各位觀眾朋友嚟講咧唔係咁重要，但係佢係有㗎嚇。有學位，中學、小學。而且佢成個小區佢都係人車分流啦，包括喺呢一邊咧，我哋就可以去翻我哋嘅泳池。我哋帶大家行下都。我哋嘅小區都係墊高咗嘅喎。都係有墊高。係啊。我覺得世榮做每一個樓盤咧，因為佢上市公司，佢做翻出嚟咧都係非常之靚嘅。世榮喺斗門都好多盤。呢個咩花嚟㗎？呢個唔係嗰啲紫色風鈴木啊，唔知叫咩呢隻花。紅色嘅花。但係都幾靚咯。係啊，佢叫紅色嘅花。初戀的花。初戀嘅頭。嗱咁，我哋講翻咧，因為其實我以前都好多朋友仔喺呢一邊住，包括依家都係同一樣都係喺度住嘅。佢哋更多咧，佢哋都唔會話考慮翻出翻市區，基本上屋企人啊，包括佢哋啲親戚朋友全部喺度住咧，都會考慮翻喺度做一個度假養老。即係其實喺井岸呢一邊嘅話咧，更多就係喺翻呢個片區消費嘅啫。冇錯。咁但係佢消費嘅群體滿足到我哋啲咁嘅日常所需，全部係一啲問題都冇㗎。咁以前去邊度拍拖啊？同初戀去邊度拍拖啊？咪隔離嗰條西堤路咯。斗門情侶路啊！斗門情侶路咯。去大信坐摩天輪啊！係啊，咁隔離亦都有個大信摩天輪嘅。係啦。咁一般拖手仔打茄輪都喺嗰度。笑咩啫？你啲唔係必經嘅路嚟嘅咩？好啦，咁去咗除咗去大信嘅話，都可以去翻萬達嘅。咁萬達都係世榮承建嘅。係啦，咁佢呢度咧就係一啲咁嘅泳池啊，但係依家未開通，所以我哋就入唔到去影。咁呢度咧有個600方嘅泳池嘅，但係佢就唔係嗰啲專業嘅泳道啊。但係如果你話即係有啲對泳池有要求嘅觀眾朋友咧，佢隔離咧係有個體育館嘅嚇，就好近嘅。係啦，井我哋都有體育館。嗱，咁呢度佢未開啦，依家未到正式嘅一個夏天嘅季節啊。冇錯，所以佢就未開啦。係啊。之前我哋過嚟咧，無論喺呢度生活咧，我哋都好中意過呢邊食翻啲農莊啊。呢邊都好多農莊嘅。好多
不過你頭先講嘅點解話呢度嗰個斗門古街咁靚？咁其實就喺呢邊嘅我哋所講嘅一個後邊咧。咁其實我哋過斗門古街就係20分鐘。當然啦，係一個景點啦。係啦，景點。但係個農莊咧好多好食嘅嘢嘅，真係好多好食嘅嘢。所以你見到呢度啲入廚率都 OK 喎。係好多本地居民佢本來就放棄咗住啲自建房，就翻嚟住翻呢一啲。有啲咧就買俾啲小朋友，就會買翻啲樓盤俾佢哋結婚。哦，咁你初戀係咪買嚟結婚嘅？我唔知啊，好耐冇聯繫啦。講埋咁多做咩？呢個講笑嘅啫嚇。咁又行到嚟呢邊咧，我發覺佢個園林咧都做得好別緻嘅。佢會做翻啲咁樣即係近住個水景嘅觀賞台咁樣俾翻我哋啦。哇，好靚！呢個位置係好靚。話佢呢啲全部水底下邊咧都有做翻啲綠植嘅喎。嗰啲咩嚟㗎？海藻類吧，喺海底嗰啲海藻類，呢啲唔知係咪其中嘅一種啦。係啦。但係你唔會見到，你唔會佢眼視覺上咧，你就會覺得佢好似好污糟。唔係啊，其實佢係底下有啲植物啊。係，但係佢底下係有植物㗎。不過而家啲天氣有啲飄忽不定喎。有少少。係啊。嗱，咁呢度就出翻去咧，就我哋嘅小區嘅一個大門口。咁就出翻去通到翻我哋嗰個黃楊河啦。咁喺黃楊河再過10分鐘左右咧，翻我哋嘅左邊咧，就去翻我哋一啲成熟嘅片區啦。真係個鎮中心嘅片區啦。所以其實井岸鎮咧係好值得大家都可以過嚟睇一睇，追求翻少少黃楊河嘅景觀。其實呢邊亦都有一啲戶型咧，係俾大家可以做一個參考嘅。呢邊啦，我哋行呢邊。從呢度行翻出去就係小區大門口嘅位置啦。係啦，咁我當然啦，想過嚟睇嘅話，我哋都係推薦翻大家可以睇翻上觀風景同埋景觀。哎呀，好凍啊！風景同埋景觀咧就近萬達少少，但係呢度過萬達亦都近。係10分鐘。係啦。咁我哋當然啦，揾到我哋睇樓亦都有高樓大廈，係咪？冇錯。所以其實觀眾朋友咧，其實大家都有選擇。哎呀，好凍啊！依家咧就行翻到小區大門口呢個位置啦，係啦。嗱，咁帶大家睇咗幾個戶型啦，就唔知各位觀眾朋友對邊個戶型會心水啲嚇。咁如果有興趣嘅咧，就加翻我同 Jason 嘅微信啦，聯繫翻我哋。期間咧都係得閒㗎。咁如果大家有時間咧，我哋就帶大家過嚟睇睇呢邊嘅一個實體樓啦。係啦，咁我哋咧可能呢一期節目咧就到呢一邊㗎啦。觀眾朋友又話有咩唔明嘅，或者係想等翻佢第3座加推，要翻個115嘅，咁我哋都可以第一時間通知翻你哋嘅。咁有咩唔明嘅就可以隨時加翻我哋上方嘅 WeChat 同埋一個 WhatsApp 啦。等我哋發翻啲樓盤資料俾你哋啦。嗱，各位觀眾朋友，呢排啲天氣咧就有啲飄忽不定嘅，唔好似Jason咁一時着衫，一時唔着衫，好容易感冒嚇。咁大家過節咧出去玩啦，或者係上嚟內地玩都好啦，咁啊記得帶件外套啦。冇錯，千祈唔好似我咁大㗎。好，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拜拜。